Hello，大家好，又係我老基。今日同大家再睇下一部 Canon 嘅 T2i。T2i 呢部相機係2011年出品，18個 megapixel， 180萬像素，3寸畫面，有1040 dot。咁而家係2026年，咁差唔多有14年，但係佢影出嚟嘅質素就唔係咁差喎，因為T2i 係第一部呢一類出嘅相機。咁樣呢，除咗 T2i 之外呢，之後呢 T3i、T4i、5i 每一部都係用呢個18萬像素嘅 sensor 嘅，咁影出嚟嘅嘢同 T5i 嘅效果差唔多。咁樣佢係用 SD 卡啦，同埋佢呢個係有一個咪嘅 input 嘅，但係耳筒嘅 input 呢就冇，所以你淨可以插到一個咪。但係如果你影嘅 video 係配音嘅話呢，就直情冇乜問題啦，有冇咪都。咁佢個電池呢，就大概用到影到550幅咁上下啦，即係 Canon 自己話係550幅，咁我冇數過，但係即係都幾襟用下啦。如果你成日都係用Live View啦，咁就可能會快啲啦。但如果你就咁影相用個觀景器睇呢，就冇問題嘅。咁呢部相機好簡單，冇 WiFi，冇其他嘅嘢，淨係呢就影相嘅啫，仲可以影到 video 呢，佢都唔差嘅，因為佢呢個 video 係影到 MOV 嘅 format， 就唔係MP4 嘅 MPEG-4 嘅，所以呢佢就會比較好啲。佢嘅 bitrate 呢就比 Nikon 嘅好多個相機都好嘅。Nikon 嘅通常都係28個megabyte per second， 佢呢個有大概由28至由30至到44咁上下啦。咁呢支 kit 鏡呢就係有防震啦。咁樣但係18至55呢，防震都唔係話特別緊要嘅，所以呢套呢就都 OK， 呢支鏡都 OK。咁不如我就俾大家睇下呢個相機影出嚟嘅嘢，硬照同埋 video， 睇下佢嘅質地係點樣啦，睇下2026年仲繼唔繼續可以玩到啦。所有嘅 video 喺室內嘅我都係用手揸嘅啫，同埋我個鏡頭係校咗去手動對焦嘅，因為呢個相機自動對焦係影 video 係佢唔對焦嘅，但係通常影 video 你都唔會用自動對焦嘅啦，都係用手動對焦嘅啫。但係喺室外嘅 video 呢，影水嘅呢，我就係用腳架嘅，就以免影得太長呢就會喐。
呢套相機而家喺二手市場係賣得好平嘅，但係以佢嘅質素呢，我唔覺得佢會輸蝕過比而家新嘅相機好多咯。當然有分別，但係會唔會分別得好多呢？就唔係咁睇得出啦。佢所有嘅 video 都係 1080p 30格嘅，影相出嚟係更加睇唔出呢個係已經15年前嘅相機嚟噶啦。好啦，咁啊，下次有機會再攞第二個相機同大家傾下啦。拜拜。